好多謝大家，歡迎收睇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啊，今日啱啱翻香港啫，咁啊晏少少，而家係跑緊英國馬。咁今日澳洲馬咧，琴晚買咗就跟住翻大陸啦。咁買咗嗰場珠峰錦標啊，坦白講我唔中㗎，因為我唔會買嘉應高升行頭㗎。但係貼士嘅5、9、1、12，咁啊琴日喺個額頭度啦，列咗出嚟啦，咁啊僥倖中咗，咁都係嗰句啦，中唔中其實真係冇乜所謂喺我哋講。交咗自己嘅功課，盡咗自己嘅努力，咁佢做咗就 O K 㗎啦。咁再講，即係講翻琴日嗰啲小插曲啊。老千又犯一個大錯，佢話樂哥又有人借錢5000蚊都借，都係嗰句，無論幾多我都話我夠我公司幾多我都會做，但係老千又好啦，嗰啲黑粉又好啦，一定冇人認嘅，一定係揾唔到啊。事實上亦都冇人借過呢個錢俾我，講會有。但係有冇做過呢？我只不過係誠實話俾大家聽，係啊，我有做過，好多人幫我啊。但係我所指嘅會員，我知嘅呢個人係邊個，但係冇做到嘅。如果老千有能力揾到個收據入錢俾我嘅，冇問題。但係冇呢件事發生，唔係亂鳩咁講，就係秘笈。所以大家清清楚楚，老千呢個為人，如果之前話借個錢俾我，一張收據都冇嘅，證明呢個人係冇，係挖苦話我啫，就不用理會。都係嗰句，食得鹹魚抵得渴，借得嘅，你真係有收據嘅，咪認咯。但係而家我冇收據都認，因為我知係邊個啊嘛。但係唔緊要，借好唔借好，借咗你可以講我，可以唱我，但係唔借嘅唔會入到我㗎。嗰啲黑粉冇問題嘅，基本上。當然我估計到，我唔肯定係邊個，但係我心裏有數，亦都唔會認。老實講，所以唔緊要，大家知道就算。基本上我嘅馬，無論買好唔買好啦，我買大世界又好，周圍都好啦，清清楚楚，基本上擺出嚟中嗰隻就講俾你聽中，唔中嘅咪就係唔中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好似嘉應高升。其實個個都話佢贏啦，12蚊、15蚊，你買得幾多啊？老實講，贏嘅係輕鬆，嗱，last 100蚊都收姜喎，基本上贏就贏緊㗎啦，係有咩意外嘅啫？好似轉彎嗰隻尖尾新星壓埋嚟，如果佢壓咗入去咧，就輸咗㗎啦。不過隻馬強賺翻出嚟就咁解。潘頓基本上做翻佢自己嘅嘢。今日喺馬場，我嘅消息收到就係話，隻馬真係 fit 咗好多。咩叫科技戰呢？12隻馬之中咧，起碼有8隻都係科技戰之父搞嘅。啲馬冚唪唥脹卜卜到行一行。今日你俾佢踢一腳，我跟佢死都似啊！所以香港亦都馬會亦都威到盡啦，出咗去世界馬王。喺澳洲人短途真係唔係咁容易。佢要搞好多撥清咗好多作客嘅環境，好多馬係冇跑到嘅，好似嗰隻5號冇跑過嘅嗰個作戰計劃、作戰機器又唔記得咗啦。一起步跟住嗰個位邊度有得贏啦？你喺嘉應高升前邊嘅就有機會跑，喺後邊嘅即係希斯一家人嗰隻就唔係跑嘅，基本上跟住啲馬嚟跑嘅啫，唔係嘅。正式成場馬最有參考價值嘅就係嗰隻高多分嘅12號。嗰隻馬好似叫動心啊！嗰隻馬應該有啲進步，隻馬應該3歲啫，而家應該會一路進步嘅。留意住啊！啲馬下屆嘉應高升再去，呢啲都係對手嚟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咁至於今日閒話休題啦，唔講太多林審嘢啦。笑嘅你繼續，貼我話我唔中嘅，你可以話我唔中，冇問題嘅。我嘅就係話我擺晒出嚟，中就中，唔中就係唔中。至於嗰啲網民啊，佢話你贏啲人唔會讚你，輸咗就屌鳩你。佢話你唔好擺咁多，一隻起2隻止。咁我就今日就試下，係咁樣嘅試下。嗱，澳洲馬亞士谷今晚跑6場，咁而家應該跑第1場㗎啦。咁我介紹2場馬俾大家。第3場3拖2569，3拖2569，同埋第5場269。大家二重彩啊，啲馬友玩下啦。咁今晚交功課，英國嘅 tips，同埋聽日沙田馬場第3場
13號嘅雙贏，上次已經潘文飛騎得好差嘅，已經路一支箭咁飛上嚟。今次梁家俊會跑好多嘅，咁呢隻馬基本上好有分喺手嘅。咁聽日如果跑乾快地更加穩陣。咁至於仲有一隻就係第5場5號嘅一生好彩，咁呢馬今季已經山雨欲來啦。上一場贏得好好，贏得好靚。今次唔係追保尾啊，今次仲有分喺手，應該會再贏。隔夜仲有6、7倍㗎，咁呢隻馬係可以高度重視。咁啊，再講聽日嘅沙田日馬，我介紹3場13號嘅雙贏，第5場5號嘅一生好運。至於要攞我貼士嘅，就入我個會，就有每場嘅提供。多謝大家，多謝捧場，拜拜。